奉主之名，使徒行傳4章12節，除了他以外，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們可以靠着得救。得救係咪只係上天堂呢？原來神救恩嘅意義比呢度深遠得多嘅。當我哋好似羊咁走失啦，佢將我哋尋回，仲將我哋帶到佢嘅主權之下，過有尊嚴、有盼望嘅生活。成聖就係同神嘅生命連結，令到我哋脫離過去嘅挫敗、現在嘅迷惘同埋將來嘅唔確定。救恩不單只係令靈魂得救，聯合所產生嘅果效係一種舊人轉變為新人嘅過程。身為佢所喜悅嘅兒女，我哋嘅靈性能力係重要，但係我哋同佢嘅關係比身世背景更加重要。我哋要將對佢嘅愛放喺所有嘅愛情之上。我哋歸入佢嘅名下，就得着咗一個基本嘅權利啦，就係禱告蒙應允。喺約翰福音16章24節嗰度話，當我哋奉佢嘅名求嘅時候，佢就答應應允我哋所求嘅，令到我哋嘅喜樂可以滿足。禱告其實係好簡單，只要開口就得啦。奉佢嘅名係一個要努力突破嘅關卡。主佢喺天上禱告，我哋喺地上禱告，唔好自說自話，要聆聽佢禱告嘅內容係乜嘢。佢嘅寶庫有好多道門，要明白我哋現在要開啟嘅係邊一道門，要照着佢嘅旨意嚟求，否則就變咗係妄求啦。馬太福音21章22節嗰度話，只要信就必得着。如今我哋求就必得着，呢個應許好得令人難以置信，卻又係千真萬確嘅。奉佢嘅名本身就係一個保障，我哋信到乜嘢嘅程度，行事為人奉佢嘅名，明到乜嘢程度，就有多少能力喺佢面前去支取啦。嚟啦，奉佢嘅名求，庫府嘅門已經打開啦，我哋可以為自己、為其他有需要嘅人嚟取用。如今我哋求就必得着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感謝你賜俾我哋如此寶貴嘅基本權利，令到我哋能夠奉你嘅名向天父禱告。求你賜俾我哋單純嘅信心，亦都教導我哋喺禱告中唔係自說自話，而係能夠安靜聆聽你嘅心意，好叫我哋能照住你嘅旨意嚟祈求，叫我哋嘅喜樂得以滿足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